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好耐冇拍過片啦。之前拍完嗰個孤島求生，唔係孤島求，唔係荒島求生，好耐未拍過啦。咁我哋玩翻，我哋開，唔係，玩翻先啊！呢個我哋新嘅咩啊？呢個咩啊？Minecraft 地圖唔係地圖之類啊。瞓覺先啊！其實我哋之前玩過少少啦，參觀下先。呢個就喺血粉腸屋企啦。屌你！我哋參觀下我哋劇場先啊，出翻嚟啦。呢度我哋嘅劇場啦，睇下我哋冇雞蛋先啊。邊度？冇喺度。逃走，逃走嘅後果。不堪設想啊！我哋就揾緊點樣攞蘿蔔翻嚟啦。唔該你哋知道啊，留言啦嚇。喂，一隻豬好寂寞啊！冇計啊！呢個隻豬，有冇蘿蔔？有冇蘿蔔？冇啊！其實我都唔明點解豬係食蘿蔔咯，應該一套食啊嘛。隻豬學人食蘿蔔，都唔知做乜。你話咩？畫下啲蘿蔔幾好搞好似。同埋之前佢塊地嗰度俾人挖過，跟住我掘開之後，我以為係小麥啊嘛，跟住一掘，跟住跌咗嚿蘿蔔出嚟。早啲唔餵嗰隻豬啦。嗰隻豬太貪心啦，閹咗佢。好。假喂！有得，喂，可以捉隻牛翻嚟我哋，而家就，捉牛啦，隻牛好似真係有啲好少牛喎。喂，你嗰度攞啊！喂，你嗰度攞啊！邊度？嗰個咧，我哋種嘢嗰個地方呢度。呢度。我哋遲啲可能有多啲人玩嘅呢個。應該。呢個我食咗，應該。OK，咁我哋各自揾隻牛翻嚟啊！擺喺呢個農場度，呢度。有陣我燒咗隻雞先，唔係燒生雞肉先。而家真係有啲。喂，俾啲你。我冇啊，飢餓就冇。喂，不如殺隻雞先啦，喂。冇啊，整麵包。要4個好多喎，但我哋要咩啊嘛？我哋要去印牛喎。整一個麵包咯。唔好啦。整咗咯。咁你嗰啲小麥咧，仲有一個啦。仲有3個啊嘛。咁都好啲，去揾啦。點條女咩？我哋。滿唔到我哋嘅願望。去揾啦。尋找牛嘅之類。尋找牛的故事。人哋嗰啲咩尋找爸爸，咩尋找唔知乜叉。有隻豬咯，我就見到。但我哋冇蘿蔔咯。試下揾藥得唔得先？引誘唔到嘅。引誘。嚟啦，得唔得？食唔食嘅你？咦，好似食喎又。咦係嘛？唔食啊！食屎你！屙啲屎俾佢食。你屙。喂，揾唔到啊真係。嗰啲牛俾你殺晒咯，好唔好？我冇殺晒，我殺咗一隻啫。真㗎！之前殺咗幾多隻喎你？一隻。幾寂寞？
唱首歌俾佢聽啊！真係。別估。咦？有隻雞蛋。玩六合彩啊！我哋。有啦，啊！俾兩隻俾你先。咦？3隻。掟出嚟，啊！嗰度。掟出嚟啊！我驚隻雞又偷咗。就頂啦！哇！又中六合彩啊！哇！其實仲有一隻喎。其實我可以買六合彩其實。係咯。但係。我一陣間就去買。哇！有隻頭酒，有隻頭酒。喂！閹咗佢，閹咗佢，閹咗佢。啊！頭酒嘅後果啊！呢啲就叫。閹仔。有隻頭酒，閹咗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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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哇！好多隻頭酒啊吓，想走啊你？呢隻我啦，呢隻我。喂，咪走啊喂！我閹咗你噶真係。2下我搞掂咩？係啊。燒咗佢先。燒雞。做雞啊佢，成世做雞。而家幫你解決啊，投開你，安息吧。下世都做雞。下世都做雞，呢句嘢都講得好啊你。其實應該飛條。其實佢應該識飛，應該飛過嚟維蘭都唔明點解啊！屈級做得咁有啲唔真實。OK， 啊喂，有冇啲牛啊、蘿蔔啊？喂，都好啊喂。有冇蘿蔔啊？我話幾多村民喎？好似，咦唔係 scare 係咪？睇錯嘢。哦，好驚 scare 啊！我嚟幫拖。睇下仲有冇先？倒罪法，耶！嚟啦！又有蛋，生咁多隻，食咗佢得㗎。哦！又跌一隻。又跌。哇！冇血啦，有冇僵屍？有隻豬肉，但係冇用嘅。有用嘅。蘿蔔。你唔可以咁樣話人。每一樣嘢都有。攞嚟食咯。其實我想知點打佢落去我哋個圍欄度。打咩啊？哇！隻豬有冇真係咁蠢啊？自己跌咗落去。啲蘿蔔啊！喂，如果有觀眾揾到，真係話俾我聽會好啲喎。留言嗰度。真係唔知。係咯，但我係唔知邊度種先得㗎。係咯，係咯，就係唔知蘿蔔嘅種子。我知好似用蘿蔔跟住分解變成種子係嘛？好似係。有咩？我應該唔係，嗰個西瓜嚟。乖。佢咁唔聽話，幫你一刀 K 喎。喂，唔好，留翻佢。嚇，幾忠實，望住你，嚟啊！唔使咁驚哥哥。算啦，一跳落去。有冇蘿蔔啊？蘿蔔糕。我成世喎佢。今次唔跌啦，正常翻啲。又跌。真係點啊？真係有。我餵佢哋我餵佢哋先。我冇逃走嚟。你搞嘢哦！喂，咩逃走啊？喂，中間，佢逃走。好。喂，過嚟。哥哥一刀 KO 你。喂，冇，我成堆出晒嚟，咁你咪 KO 佢哋全部。得，有隻雞蛋啦，係呀，一唔係好似咁樣。咦，有多隻喎。咩啊？你打咁隻雞啫嘛。係咩？
搞你啊你哋！生多啲白喉到佬啊！搞嘢。係咯，搞多啲。雖然我唔知你係咪基定係咩啊，同性戀。雞。你慢慢搞啦，生多啲，拜拜。哦。做咩啊？嗰邊。一飛雞天啦！哦，有兔仔。睇下先啊！我哋一個格鬥場嚟㗎。我睇下屋企有咩未攞先，冇嘢未攞。依個人屋企嘅，未參觀啱啱，喺度打我，閹咗要到。你行埋嚟啫，你唔可以怪得我。喂，冇啲食物啊！我要回血啊！冇嘢食咯，喂，好唔好啊？冇嘢食啊！我要整個肉類。蘿蔔都冇啊！用冇。喂，冇人教你點整喎嗰啲。喂，去村莊攞。吓？村莊？不如放低啲嘢先，我哋死咗都安全啲啊嘛。淨係攞嗰啲，唔係唔好攞劍，攞絲襪得㗎啦，攞絲襪吸引啲牛可能中途見到牛嘅。聽朝先啦，我哋瞓覺先啊呢個。放低啲嘢先，攞個絲襪就係攞絲襪，就係攞個絲襪。就係攞絲襪咯，瞓覺啦。瞓咗啦。我瞓咗啦，我等你啦。哇，好快啊！天在度耶 set 定離點，跟住就走咗啦。喂，起身啦喂，夠鐘就返學啦喂，攞咩你？我卡點先。喂，返學喂。攞小麥。好打下你，有冇反應先？有啊。好 go，嚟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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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。哦 keeper 喎，哇得部 keeper。唔好理佢啦，你唔行過去咪唔會炸咯。做咩啊你？冇嘢。哦，睇下有冇嘢食啊？你得啦，村莊嗰度有，喂唔好搭 keeper 啦喂。唔係啊，有小麥食咗嘛？得啦，返嚟先啦。喂，閂門啦，keeper 入咗嚟點啊？咁我整多個麵包先。急。呢個唔係喎。哦 shit！哇，keeper 誠意。有兩隻 keeper。掹翻添，走啦。鬧你。哇，嗰個呢啲 keeper 㗎，乜事啊？哦，有水啊！唔好同佢打。有隻喪屍追緊你喎。殺咗佢都好，殺咗佢。副肉俾我啊！跌咗咩？雖然冇用。你後面啊喂，你後面我想講。喂，俾衫同埋鞋俾我啊！副肉都俾我，俾衫同埋鞋。啊。咁我哋就齊晒啲裝。
OK， OK，一個。腐肉咧，哇阿水。哇，真係死喎！呢個，誒滿血，唔係滿機喎，講錯。好似挖啲劍都唔得，唔係冇攞石劍都唔得。OK，玩一隊手喎。咯，慢慢行過去先啦，我哋。哇，風景好靚啊！哇我，哋點翻嚟我想講。直近咯，咪記住。你嗰度已經有一個，呢個我哋屋企嚟㗎嗰個，係我哋屋企嚟嘅。係咩？係啊。我仲以為你咁快玩咗一個村莊。哇！邊種可能咁快？一路直行，慢慢咁直行。我直行，游水啊！你做下運動，減下肥都好。好，呢度把食件，呢人就幫我哋。係咪啊？懟你先啊！我哋稀有都畫埋啦。你話然之後我執，我執啦，梗係。我執咗兩個，但我執咗兩個，有咩？一隻羊。河邊有隻羊，係咪咁樣唱咧？嗰兩邊啊？呢度。有呢隻。河邊有隻羊，其呢度真係，哇喲！哇，咁樣冇村莊，希望快啲見到村莊。不過應該唔會。我呢度就係空島添喎。吉㗎原來吉㗎。咦唔係喎，嗰個咩啊？嗰個咩條閘？可能有史萊姆喺度，唔係嗰個咩啊？拍片嗰個史萊姆，放心。有隻牛。等下。啊冇對冇對，得啊！我哋嘅收穫係兩隻牛。走啦！俾佢搞嘢。喂，等先，我哋嘅收穫係兩隻牛，原來。你俾啲錢我，你話你有乜嘢？啊，俾啊！好，你一個啫。唔使我3個而家。喂，如果咪你走啦，跟住我。哇！我哋喂點解叫我行？喂，你乜事啊？有病啊呢個！喂，走咗佢先啦，我同你講。我引啲雞翻去先。我哋嘅收穫竟然係兩隻牛，唔錯唔錯。我哋嘅收穫竟然係兩隻牛同埋兩隻雞。咦，兩隻牛哦！即係為我俾佢哋添。喂，咪搞啦，冇呢度搞。喂，你咪哇呢個哇望下嘴對嘴，發生咩事？嚇搞埋生埋一隻嘢出嚟。冇生我有啊！搞嘢都冇。哇！呢啲觀眾已經收，哇！好亂好亂好亂。喂咪，阿水啊，劈佢哋先啦。喂冇啊！嗱，生咗個仔喎，影得啊！喂，恭喜喎！你哋幾時生日啊？你哋個仔？搞掂。我點解咁樣劈佢哋啊？劈雞啫，冇利用價值。喂，喺後屋企都咁多啦。喂，隻牛啊！乜料啊？及女唔好及呢度及啦。哇！仲要落雨。OK。龍啊，我咪向後面行得㗎啦。係啊，向後邊。有冇腳？哇！有隻牛，有隻牛。哇！好嘢。哇！鹹女喎，我哋屋企可能俾人燒緊喎，俾啲鹹女。哦，快先啦咁，唔好理佢哋住啊。喂，唔好啊！兩隻牛仲緊要過兩間屋啊！係。喂，你哋行啦，得唔得？翻佢先啦。唔得㗎，唔會敲起佢哋嘅。喂，乜料啊嚟㗎？
喂喂，佢哋乜事啊？翻去先有見過。唔得，為咗隻牛，我做得出㗎。黐線！喂，嗰隻牛，喂，阿 Sir 喺度，係咪當阿 Sir 係冇事啊你？喂，阿 Sir 喺度你都無視我？我哋係咪蕩出咗啊？我唔知喎，我哋知我而家向後行啊嘛。哇！呢個打，所以我哋翻屋企先。我翻屋企先啦。哎呀！跟住我啦。哎呀！死啦！跟住我啊！等陣，我喺度㗎。呢度咯。啊！隻牛真係冇跟到。邊會跟？邊咧？後面咯。啊！完啦，乜嘢收穫都冇。我翻屋企都唔記得咗喺邊度啊！我記得要過河。我不如打咗佢先啦，不如。會打咗佢。但我哋打唔打冇咩乜嘢，我想講好唔好？康哥，你有冇啲過癮嘢？得呢啲小物嘅。誒唔係喎，好似揾到屋企啦。啊係揾到屋企啦，揾到屋企啦。係咯。不過做人唔好成日都掛住死。河邊有隻羊，跟住用雞肉點唱？好似揾到屋企啫，應該直行啊！應該你喺邊度？我就係飢餓死喎！我有啲雞肉。俾我啲生嘢。就我想講就係可以一格咯，飢餓。唉，哇！呢度好靚啊風景，哇靚到你真係〜好啦，我哋直行衝啦！小河唔係小雲同小吉好重要，美夢如炸彈，開心的爆炸。哇！行嚟啦，屋企燒緊啊！救命啊！我屋企冇咗啦！喂，今朝唔記得睇天氣報告啊！死啦！哇！好似行錯咗喎，咁多 G 喂，冇可能㗎。咦？真係喎！唔通真係要行去嗰度？我哋啊！揾到！咦？又唔係？咦？可能揾到個 post，跟住就直行喎，會唔會？唔知啊。試下啦，搏啦！我就嚟死啊！真係。喂，唔係喎，喂，唔係呢度喎。呢種冇呢哇！乜事啊？世界會啊而家。哇！我哋屋企啊！屋企啊！哇！我今日行啊，算啦，俾你殺啦。我殺啦，都死啦我哋。啲裝，某啲裝我，唉，後期啦，啲裝都唔要啦，唉。你抌低我。咁我哋就圍呢度啦，彈機當咩啊？唉，我哋就得啦，拜拜。